大家好，歡迎再一次返到嚟收睇、收聽我唱故我在。呢個星期都有啲雨啊，係嘛，濕濕立立咁。咁尋晚都好似有啲落雨，個地都有啲濕啊。依家就好啲啦。係咯，有之前唔係話打風啊嗰啲嘅咩？天文台好似話，但係成個禮拜都冇，淨係落下雨咯。即當然我都唔希望無啦啦打風啦。今集拎到啲咩同大家傾呢？等陣都係啲 mini 嘅嘢。上次就係 Converse， 今次係Puma喎。呢個都係日本嚟嘅，係日本嗰個乜嘢啊 ？Hands 啊，係咪 Hands 啊？買嘅呢個係Puma Suede 啊，即係 Puma 咧有對鞋咧，即係咁嘅型，唔知大家有冇印象啦？咁嗰個呢個係一嚿擦膠啊 ，Hands 係日本一個好大嘅嗰啲叫雜貨鋪啊。文具鋪啊，總之好多文具賣啦，入面好多呢啲各式各樣嘅嘢啦，全部日文字，完全唔識嘅啲字嚇，淨係識 Puma Suede Miniature Eraser。好啦，我哋拆開睇下啦，好嘛？嗱，有一隻擦膠啊，佢都做得十分真喎，即係雖然一嚿擦膠啦，佢做到嗰個皮嗰個質感喺度，都做得好好。即係當然唔可以期望啲鞋帶都係鞋帶啦，即係穿落去啦，咁啊有啲超現實啊。咁但係呢個都係做得非常真啊！以前我都有一對 Suede 嘅鞋，即係 Puma Suede 嘅鞋，咁但係就高筒咯，高筒啲啡色。咁呢對係呢隻係低筒個毛啊，所以拎唔到實物出嚟俾同大家分享啊！前面有一個鞋舌呢部分有一個 Puma 嘅標誌啦，做到一模一樣，有嗰隻豹嘅標誌啦，好有動感。咁同埋側邊 Puma 呢個字都用翻金色啦，佢 Suede 啲鞋咧都係金字嘅。大家如果有興趣可以去啲波鞋鋪睇下，嗰啲字都係金色嘅。老實都唔捨得擦啦，係嘛？唔捨得用嚟擦啦。Puma 鞋踭有個 Puma 呢個字啦，都係做得好仔細，亦都一啲都唔馬虎。呢把刀都做得非常好啊！側邊呢個把刀
Nike 就一剔啦，佢呢個刀咁樣，佢入面個部分都有啲把刀。鞋底都有 Puma 嘅 logo 喺度，亦都一樣做得好仔細嘅，摸落去真係好似真鞋嘅鞋底嗰啲 texture 咁樣嘅，十分好嘅一個 product 啊！你有冇寫係1比幾多咧？即嗰個比例啊，大家幫手睇下好嘛？好似冇喎，真係冇。係咯，唔緊要咯。總之呢個都係好靚嘅一個產品啊！日本人就係咁嘅能力。好啦，唱歌啦，唱咩歌呢？呢首歌呢，一開始係冇 intro 嘅，即係我要清場。落雨啊，咁啊嚟咯喎！窗外阴天了，音樂低聲了，我的心開始想你了。燈光也暗了，音樂低聲了，口中的棉花糖也融化了，窗外陰天了，人是無聊了，我的心開始想你了。電話響起了，你要說話了，還以為你心裡對我有想念呢，怎麼你聲音變得冷淡了？是你變了，是你變了，燈光熄滅了，音樂靜止了，滴下的眼淚停不住了，天下起雨了，人是不快樂，我的心真的受傷了。冇錯啦，呢首就係張學友版本嘅《我真的受傷了》。咁啊，呢首應該係本來係王菀之嘅，咁啊好多之後出現咗好多翻唱嘅版本啦，亦都唱得好好啊！其中有一個代表 Robin and Candy 不過而家解散咗。咁啊，即係冇記錯啊嚇，就唱呢首歌，翻唱呢首歌佢兩個，咁就紅咗咯。咁佢哋即係加埋 acoustic 嗰啲吉他啊，咁啊非常之好聽。Monday Blue 咁啊，加首關於少少落雨嘅歌，希望大家鍾意啦。留言話我知好嘛？
咁今集嘅分享就嚟到呢度啦，請大家幫幫忙 comment、like、subscribe 同埋 share 出去。再提提大家，你睇緊嘅係，你聽緊嘅係我唱故我在。